各位新大家好，我係梵高，歡迎翻我哋嘅生物重點重溫系列2.0嘅 version 啦。咁今日咧繼續去到我哋 Form 4嘅 topic， 即係第6課啊 ，Nutrition in Human 人類咧嘅營養啦。咁啊，首先咧同大家講翻聲先啦，呢一個課題咧其實好關鍵，應該可以咁講啦，係 Form 4裏面第一個咧中四同學仔咧打落去好重嘅 topic 嚟㗎，因為考試考得最多啦，其實一定年年都有啦。咁第二咧就係一啲 cross topic 嘅位置會出現喺度㗎啦。第4課啦，交叉第5課啦，同埋而家呢度今日講咧嘅第6課。OK， 咁所以 test one 咧喺3個課題加持底下嘅話咧，其實呢課咧就成為咗考評局咧嘅寵兒啊。OK， 經常有啦。OK， 重點重溫系列2.0強勢回歸。如果唔想錯過 Bio 嘅最新資訊，又或者係1至30課 Core 同埋 Elective 嘅精選內容，就記住 follow 我哋嘅 IG，subscribe 埋我哋嘅 channel， 撳埋鐘仔搶先收睇。好啊，首先我哋第一隻字要認識嘅就係人咧嘅 nutrition咧，我哋會咁樣稱呼㗎。人係一個 heterotroph 啊，一個叫異養生物啦。顧名思義咧，即係話我哋可以咧係要需要啦，譬如唔係可以需要啦 ，relies on other organisms， 去需要依賴其他嘅生物啦，去攞食物啦，去維持自己嘅生命嘅。嗱，我哋唔係植物，因為植物咧係 autotroph 自養生物，就自己搞掂自己嘅。OK， 好咁啊，我哋睇一睇啦，成個 nutrition 成個營養咧係有5大步驟啦，咁啊分別係邊5大咧？咁啊寫晒落去啦。嗱 ，injection 啦，攝食啦 ，digestion 消化啦 ，absorption 吸收啦 ，assimilation 同化啦，同埋 eject 呢個叫做 ejection，OK， 即係排位啦，就係啦。OK， 好咁啊，事不宜遲，首先開波，我哋第一格睇睇咩叫 injection 攝食啦。咁攝食咧，其實講緊就係人係喺邊度食嘅，咁梗係喺個口度啦 ，mouth 啦，係咪？咁啊喺你嘅牙仔啦，你嘅 teeth 嘅部分啦。OK， 咁大家考試咧要記得牙嘅結構、牙嘅 structure。譬如嗱，我哋最常講嘅就係頭3隻特別重要少少噶啦。enamel 珐琅質啦。OK， 放翻大少少支熒光筆可能會好啲啊。OK， 跟住dentine 啦、dentin 啦、本質啦，同埋 pulp cavity 髓腔啊。咁呢3個咧都係即係尤為關鍵少少啦，大家要識得全嘅。OK， 咁譬如我哋講啦，珐琅質 enamel 就係最外層最硬嘅嘢啦，由 calcium salt 由鈣鹽咧所組成㗎。OK，dentin、dentin 都係啦，咁但係佢哋咧就 living 嘅，得唔得 ？OK， 即係 dentin 啦，同埋 pulp cavity 咧兩個都係有生命啦，都係 living cell 嚟嘅。咁但係唯獨是咧 enamel 珐琅質咧就係 dead 啦，就係死嘅。OK， 咁分別我哋喺2019年 DSE 有考過啦，就結構上嘅問題啊，有咩組成同埋有生命定冇生命啦。OK， 咁其他嗰啲咧有興趣你可以自己望一望啊。OK， 即係少問啲啦。咁但係即係我會提你啦 jaw，OK， 呢個叫顎骨啦，咁都係考試常問㗎。嗱，咁大家中四同學仔咧，你未讀到後面啦，咁梵高提一提你啦，所有嘅骨頭咧，即係 bones 都係一個 living，OK， 都係一個有生嘅嘢嚟㗎。咁所以記住，如果考試問你邊有生命咧，都記得答埋咧顎骨，即係骨頭係有生命嘅。OK， 好咁跟住啦，事不宜遲就嚟到啦。既然讀完牙仔嘅結構之後咧 ，OK， 咁除咗即係有同學仔會問㗎，喂，係咪淨係集中考呢個？係。冇錯，以考試嚟講，好常問就係呢個啦。OK， 咁其他呢啲咧咩 dentin、dentin 就幫手保護 protect 啦。咁你話 pulp cavity 髓腔係咩嚟咧？嗱，我就係提2隻字嘅啫，因為佢有問過但係 DSE 就即係我好少見啦。OK， 譬如我哋要知道咧，就係 pulp cavity 髓腔咧，裡面係有 blood capillary 啦，有微絲血管喺度啦，同埋咧係會有 nerve fibre， 即係 nerve 啦，有神經喺度噶。OK， 咁基本上你嘅牙仔有生命噶嘛，有生命就要俾嘢佢食啦，就靠血管運血咯。有 O2 啦，有氧氣 nutrient 養分啦，同埋 remove waste 即係帶走垃圾嘅。OK， 咁至於神經嘅話咧，即係 nerve 嗰邊咧就係 detect pressure 壓力啦，同埋我哋嘅 temperature 溫度嘅部分啦。咁大家考試咧都係即係需要記得啦。OK， 好咁繼續啦。嗱，咁牙仔咧 totally 咧你可以望一望呢邊係嘛 ？OK， 咁totally 有4個大嘅種類啦。咁老師都會去問你嘅，咁你都要記得啦，就係由呢個開波啦 incisor 門牙啦 canine 犬齒啦 premolar 前臼齒同 molar 臼齒嘅。OK， 咁即係由細牙就慢慢變成大牙啦。OK， 好咁大家要記得咧，就佢樣啦、牙根啦 ，OK， 同埋佢個 shape 啦，呢啲係好關鍵㗎。OK， 即係譬如我哋成日講啦，molar 咧呢個嘅臼齒啦，係有2至3隻牙腳啦，多數大隻啲嘅，同埋啲 cusp 咧，即係啲尖突位咧係比較多啲，可能1個、2個、3個、4個咁樣啦。OK， 咁premolar 前臼齒就少啲牙腳啦，就冇咁多向外凸嘅地方啦。咁 canine 犬齒你一定望到啦，犬嘛。尖尖地啦，即係虎牙仔啦，係咪 ？OK， 咁佢又幫手咧tearing flesh 啦，即係撕開嗰啲嘅肉啦。OK，incisor 即係門牙啦，門牙就比較叫咩 chisel shaped 啦，即係成個鑿形，一個鑿咁樣咧。OK， 可以幫手 biting and cut food 啦，即係剪開啊，同埋咬開啲嘢食。OK， 好啦，咁事不宜遲啦，即係牙仔嘅種類你要記，牙仔嘅名你要記，牙仔嘅外觀你都要記得。OK， 好咁跟住啦，就到 dental formula， 即係我哋嘅齒系啦。嗱，成日都講啦，即係你有4種牙，咁到底小朋友 milk teeth 乳齒啦
OK， 同埋我哋嘅恆齒啦，咁英文叫做 permanent tip 啦，我唔寫啦。OK， 咁呢兩者嘅分別係乜嘢？咁我會提一提你啦，係要識得分類嘅。嗱，譬如如果你又話小朋友咧，就2102。係嘛？即係我哋考慮一個小朋友嘅左邊或者右邊身啦。OK， 咁左邊咧，左上方就2102啦，左下方又係2102啦。咁即係夾埋咧，就應該係有幾多隻啊？你可以即係數數咯喎，2+1+0+2呢度5隻啦，2102有5隻啦。即係話小朋友嘅左手邊咧 ，total 上下夾埋有10隻嘅。OK， 咁再因為人係對稱噶嘛，係嘛？咁左邊10隻，咁右邊咪10隻咯，total 就20隻啦。OK， 咁大人嘅話咧，先講一條公式先，就2123。得唔得？大人係多啲牙嘅 ，total 有32隻牙，咁啊上面係8隻啦，下面都係8隻啦，咁所以一邊有16隻啦，加埋右邊就應該係32隻啦。OK， 咁啊考試除咗你要識睇呢個數字啦，記得啦，知道有咩分類啦，即係分別啦。譬如舉例啊，即係我快手夾一夾啦，例如呢度係嘛，即係大人先有 premolar 有前臼齒啦，小朋友就冇嘅。OK， 第二個啦就係大人先有第3隻嘅大牙嘅 molar 啦，但係小朋友又係冇嘅。咁 by the way咧，提一提大家，第3隻大牙叫 wisdom teeth。OK，wisdom teeth 叫智慧齒啦。OK， 咁啊確保你知啦。OK， 唔好變咗 smart teeth 就得噶啦。OK， 好咁啊，考試角度考過啲乜嘢？14年、18年、19年都有問過嘅。咁啊14、18年咧就係俾一幅 X 光圖你，叫你數翻個係個牙嘅齒係個 formula 係乜嘢啦。OK， 咁啊19年咧就係問你嗰隻牙喺個小朋友裏面咧有幾多隻咁樣咯，咁所以大家要記得就係識得數數目咧同埋計數嘅 ，OK 嗱咁啊盡量提你嘅啦。至於點樣分咧，咁呢啲係我嘅同學仔，你應該上堂聽我講過啦 ，OK 可以用一個好高粗嘅方法咧去解決佢嘅 ，OK 好咁啊事不宜遲啦，玩完個牙啦，玩完個口啦，咁我哋就慢慢褪落去第二格嘅咯 OK 好啦，咁我哋人食嘢咧，其實呢度我想提大家，點解我哋要咬嘢，要咀嚼，要去即係一個叫 chewing 咧？其實咀嚼好關鍵嘅，佢其實就係我哋咧已經係開啟到咧。digestion 消化嘅位置啦，嗱消化咧 digestion 分兩邊啦，一邊叫 physical 物理啦或者機械消化啦，一邊係 chemical 化學嘅消化。嗱咁當然大家好唔同啦 ，OK 咁所以先會分類啫，係咪？好啦，如果係 physical 咧物理嘅消化咧，你要幫我記住得啦，大粒拆開啦變成細粒啦，最主要就係大變細。但係佢係講個 size 上嘅問題啦，令到佢咧嗰啲嘅 food substance 咧大粒變細粒咗咧，係增加咗 SA 啦，增加咗成個表面積㗎。OK，咁所以 that's why 啲嘢食就更加容易俾啲 enzyme 酶去黐落去做嘢啦。咁跟住咧第二個就係 chemical 啦，化學啦。嗱化學呢邊咧就唔係講 size 上嘅問題啦，佢要運用到 enzyme 運用到酶啦，係 complexity 複雜度嘅問題，係講緊將啲物質咧由佢本身好複雜嘅狀態變成簡單啲嘅。咁呢個大家考試要記得啦。OK， 好啦，咁至於例子方面，我哋有幾個啦，先講右邊先啦嚇。physical digestion 物理消化啦，咁頭先我哋一開波開宗明義講到嘅 chewing 咀嚼啦嚇，或者叫 mastication 咬落去啦 OK， 咁就係幫手去咬啲嘢食咯，整細粒啲咯。咁當然啦，我哋其實咬嘢仲要咬耐啲嘅，咁點解咬耐啲咧？18年嘅 DSE 有出過咀嚼嘅重要性啊，咬耐啲有咩優勢 ？OK， 咁你可以自己睇睇啦。嗱，胃都會有呢個 physical digestion 物理消化嘅喎，就係 churning 啦，攪動啦，食完嘢之後咧，你個胃會縮啊，啲肌肉會喐啊。OK，咁所以 that's why 咧，佢都有幫手咧，叫做攪過啦、攣嗰啲嘢食啦。OK，咁第三個咧比較關鍵少少咧就係 emulsification， 即係乳化啦。嗱，乳化咧係由膽汁由bile 所幫拖啊。咁膽汁裡面有樣嘢咧就叫 bile salt 啦，就叫膽鹽啦。咁呢度要凡哥提一提你啦。OK，咁膽鹽就係做 emulsification，就係做乳化噶啦。咁膽汁邊個整出嚟嘅咧？嗱，呢個我提咗你3點嘅，你考試一定要記得。OK，咁點解咧？轉頭我哋有條 long 規會同你講噶啦已經。OK，第一喺邊度製造啊？喺肝製造 liver。第二邊度 store 儲存㗎 gallbladder 膽囊。第三邊度釋放㗎？叫 bile duct 啦，叫膽管嘅。嗱，呢3部曲係考硬你。要記得啦 ，OK， 好咁當然啦，有啲同學仔會問嘅，喂咁乳化其實即係你話 size 問題啊嘛，佢個意思即係將一粒好大粒嘅油啦，就物理地咧拆開變成細粒咗嘅油嘅，即係簡單嚟講就係個 size 上又係so called 細粒咗咯。OK， 咁都係增加咩啊？你識答啦，頭先教過你啦 ，increase 咩 area 咩面積咯，你自己睇啦。OK， 好咁啊，同埋最尾咧就 peristalsis 就蠕動啦。喺你第5課嘅時候，我哋學過啦，你 dietary fibre 膳食纖維其實你要食嘅，唔食嘅話咧，你條腸咧基本上就會冇咁多蠕動啦，係易啲便秘。咁其實蠕動都係幫手攣啊推啲嘢食咧，慢慢向前行㗎。OK， 咁啊呢度都提一提大家啦，即係喺呢本書上面有寫到嘅就係蠕動咧要靠一啲叫做 muscle， 例如第一嚿叫 circular muscle 啦，第二嚿就叫做 longitudinal muscle 啦。OK， 咁時間關係我唔寫啦，橫肌同埋縱肌啦，咁一對肌肉嘅，咁具體你可以睇翻嗰個過程點樣做。OK， 好，我一打開份卷，成個腦一片空白。Biology 背又唔係，唔背又唔係，一條5分6分嘅實驗題，我寫完10行1分都冇。
唔通要攞到分數，真係靠運氣。係咪温飽温到好辛苦、好迷茫咧？其實 biology 生物呢科咧要準備咧，的而且確咧係有方法嘅。Long question 長答題咧，亦都唔係真係咁難去得分嘅啫。只要配合翻一啲嘅答題框架啦、測題嘅思路，再加埋我哋獨有嘅記憶法嘅話咧，你自然就可以學得到、用得到同埋考得到啦。咁啊 Uni Biology 咧為大家提供咗中4到中6嘅生物專科補習班啦。如果大家係有興趣嘅話咧，可以撳入去我哋嘅 description 嗰度睇翻啲課程資訊。我哋咧會幫大家用最短嘅時間、最高效嘅教材咧，幫你咧喺 DSE 裏面考獲理想嘅成績。我係梵高，我哋上堂見大家。好，咁啊喺成個考試上面嚟講咧，我首先同大家講翻聲先，就係呢一度啦。OK，嗱。第一題呢一題就係2012年嘅 DSE 實驗題目啦，當時就講到呢個 piglet 即係小豬嘅問題，就小豬針對住咧多啲膽鹽、多啲包粟、多啲膽汁啦。sorry，OK 會發生咩事啊？咁你可以睇翻呢個表格嘅題目啦。咁呢一條題目咧，我覺得最特別嘅地方就係佢考慮資料分析同表格點應用啦。中四同學仔咧題型方面係特別關鍵，尤其是呢個表格題，你應該要識得答啊。OK， 要點樣去歸納嘅數據同轉折咧 ？OK， 咁啊多有句啦嚇，你係我同學，你而家睇緊呢條片温書嘅話，你應該好清晰㗎啦，要做啲乜嘢？OK， 好，咁啊，第二條咧就係我哋嘅呢度有一題嘅，就叫2021年嘅 DSE 啦，都講一講啦，就係有關膽石嘅問題啊，即係塞住咗個膽嗰個叫 gallbladder 個膽囊啦，個膽管塞住咗啦，發生咩事？就係21年嘅 DSE 啊，咁你都可以望一望啦，點樣會影響到一個人嘅消化咧 ？OK，咁塞住咗會點啊？少咗膽汁咯，係嘛？你可以即刻諗到個 point 啦。OK，咁點樣同你啲脂肪嘅消化有關係咧？你可以特別留意下啦。OK，咁我轉頭我哋會再講翻呢條題目嘅，因為即係佢係考咗2 part 啦。OK， 得唔得？好，咁啊大體上係咁多啦嚇。OK，咁啊 MC 就係咁啦，long 都係咁啦。跟住咧，我哋又去翻咧我哋嘅筆記啦，冇少跳咗啊。好嗱，咁啊講完 physical 機械咧，就到 chem 啦，化學嘅消化啦。咁化學嘅消化頭先講咗啦，牽涉到 enzyme， 牽涉到酶啊。OK，咁啊先講個考試先，超級多。OK， 基本上呢一課出親咧，唔係呢一 part 咧就係 absorption 就係吸收啦。次都叫你記下啲例子啊啦，12年、14年、15年、16年、19年、23年啦，咁你都見到考咗幾多啦，係咪 ？OK， 咁其實就係講緊咧，我哋將啲有 energy 有能量嘅物質啦，就幫手 break down 啦，幫手分解佢嘅嗱。你會見到咧，其實身體裏面都好醒目㗎，我哋唔會嘥任何功夫做一啲冇用嘅嘢，就係有能量嘅咪攞咯，冇能量嘅咪唔攞咯。OK， 咁邊啲係有能量咧？第一個糖分啦、澱粉啦、starch 就俾個口咧。裡面嘅 amylase 澱粉酶幫手分解嘅，咁呢個 amylase 會喺邊度住到啊？呢個我凡都會提一提你啦，口腔啦 mouth cavity 啦，同 pancreatic juice 即係胰液嗰度都會有嘅。OK， 好，咁跟住第二個啦 protease 蛋白酶啦，咁就喺個胃嗰度有整出嚟啦，專門針對住啲 protein 蛋白啦，咁同埋個pancreatic juice 胰液咧都係有嘅。OK， 咁啊跟住再落到去後面啦，你見到話仲有個 lipase 仲有個脂肪酶啦，咁就專門咧喺 pancreatic juice 胰液嗰度有嘅嗱，咁你見到啦，其實呢3隻最關鍵咧就係因為佢哋都有能量啊嘛，係嘛？咁所以我哋咪要去拆開佢咯。OK， 好嗱，咁跟住咧，可能啲同學仔可能會問我，喂，凡哥啊，我唔係好 get 喎，點解嘅？點解我哋要做消化啦？其實我想講少少嘅，即係如果你都聽到呢度嘅話咧，我會提醒你嘅就係，因為咧我哋本身嚟講，我哋未有 cell membrane 嘅，即係喺第3課嘅時候讀過啦。每個細胞都會有個細胞膜噶嘛，係嘛？咁個細胞膜咧係 differentially permeable 差異滲透性嘅，我唔知你記唔記得 sorry 畫錯圖。OK 咁基本上我同你講過就係大粒嘅嘢咧係過唔到嘅。OK， 要細粒啦，要 simple 啦，OK 或者一啲指定嘅物質啦，先能夠穿過到塊膜嘅。咁呢個就係點解你要有 digestion 消化啦，就係將一啲複雜嘅嘢變成簡單，將啲唔用嘅嘢 insoluble 變成 soluble， 咁你先入到啲細胞先得到噶嘛。OK， 好，咁啊呢度輕輕一份小筆記同你講咗啦，就係我哋有唔同類嘅 enzyme 有酶啦，咁大家考試要記得就係佢分別住喺咩位置嘅。OK， 咁我就會特別提你噶啦，口水 saliva 喺個口度啦，同糖有關嘅。第二個protein 蛋白就同個胃有關啦，同埋咧你嘅我哋嘅十二指腸即係 duodenum 呢個位置啦。OK， 點解啊？因為 pancreas 胰臟係會放胰液 pancreatic juice 嘅，咁而胰液咧係有晒3種 enzyme， 你自己記住啊。OK， 有糖啦，有蛋白質同埋脂肪 lipid 㗎。OK， 咁啊至於肝啦，肝咧呢度提一提大家，肝係放膽汁嘅。你知啦，頭先講過啦，而膽汁咧就冇 enzyme， 就冇酶嘅，咁所以 that's why 呢個都我會輕輕寫一寫俾你啦，因為冇記錯就係16年嘅 MC 考咗啦。OK， 肝整嘅膽汁係冇 enzyme， 係冇酶嘅。OK， 咁啊，當你消化完晒所有嘢之後啦，基本上拆到最後啦，你會見到嘅呢度
carbohydrates 啦、碳水化合物酶啦，同埋 protease 蛋白酶嘅。咁佢就住咗喺嗰個我哋 so called 叫做小腸啦 small intestine 嘅表皮啦 epithelium 啦。喺個細胞嘅表面咧，我哋會將啲糖分你自己記住啊，由最即係本身你複唔複雜咩都好啦。總之最後啲 enzyme 都係一個任務嘅啫，就係由最複雜拆到最 simple。OK， 你記住成個人嘅 digestion 消化個目的就係為咗最複雜變成最 simple。咁最簡單嘅嘢咧，你先吸收得到嘅。OK， 咁大家要記得嗰啲位置功能OK， 同埋佢仲有啲咩部件都係關鍵嘅。OK， 咁如果有啲同學仔會問我啦，喂，凡哥呢一度仲有啲咩會考咧 ？OK， 即係我都會提一提大家。頭先咪講過話有一條叫做2021年嘅 DSE 嘅，咪話嗰個叫膽石嘅問題嘅。OK， 即係呢個有睇嚟啦，叮叮2021年嘅 DSE 膽石問題，咁其實就係考咗你，塞住咗點樣影響消化？咁除咗 bile 膽汁少咗之外咧 ，pancreatic juice 咧亦都會少咗啊。咁同埋咧，我都會想提一提大家，就係呢一個咧，好常佢會撈埋落去咧，即係 enzyme 第4個考你啊。此話何解咧？即係胃就酸噶嘛，大家知啦，即係常識胃有胃酸噶嘛。咁胃咧就 pH 係2 ，OK， 但係腸咧就 pH 咧係8至11嘅。嗱，即係代表乜嘢啊？就係唔同區域有唔同嘅 pH 值酸鹼度嘅，因為唔同嘅 enzyme、唔同嘅酶有唔同嘅 optimum pH 最適嘅 pH 值。咁所以大家考試都要記得咧，嗰啲酸鹼嘅轉換啦，或者點解要咁酸點解要咁鹼？酸鹼為咩俾個 enzyme 酶去做嘢啦，譬如酸就幫手殺菌。咁呢啲你就需要去即係記得啦。OK， 得唔得？咁如果你問我喂，考試嚟講 MC 係咁多啦，仲有冇啲咩特別要注意嘅咧 ？OK， 條片講呢度，咁梗係有啦。OK， 一齊飛一飛呢度先篤。OK。邊題咧？就呢題嚟㗎，呢條2018年 DSE 咧講全脂奶、半脂奶嘅實驗嘅。咁當年就係一條我哋叫實驗應用題啦，就俾一個叫做 phenolphthalein 係咪咁讀啊 ？phenolphthalein OK 叫酚鈦，咁就係度嗰個 pH 值嘅一個情況啦。咁因為我哋知道咧，將脂肪拆開咧，即係大家可以睇睇呢個 mon 我打俾你嘅就係脂肪 lipid 脂質喺度啦。加咗隻 lipid 脂肪酶爆開咧，出咗右手邊咧係 fatty acid 脂酸同埋 glycerol 甘油嘅。而因為有 fatty acid 脂酸咧，當年18年呢條 DSE 題目呢嚿嘢咧，其實考得好就係你要知道 fatty acid 脂酸係酸嘅，然後佢越多咧個 pH 值係會越低啦，咁就會影響到嗰個即係嗰個 indicator 脂質嘅顏色啦。OK， 咁嗰條我哋叫應用實驗題啦，因為佢問咗你全脂奶同半脂奶，咁亦都考到你個推論啦。有咩分別？OK， 個結果會點唔同咁值得大家去做一做啊呢條。OK， 好咁事不宜遲，我哋又嚟到第3 part 嘅部分啦，辛苦晒大家。咁第3 part 咧就係 absorption，就係吸收。你拆開完之後咧，下一步就係俾你身體攞到啦，啲細胞就拎到啦。咁點拎咧？咪 absorb 咯，係嘛？咪吸收咯。咁吸收咧，最主要就喺個 ileum，就喺個回腸度，即係小腸嘅後門穴。係咪啊？咁大家要記得咧，就係話嗱，我哋吸收咧就分2個門派嘅，一個咧就水溶性 water soluble， 一個咧就油溶性嘅。咁水溶性、油溶性入嘅地方都唔同啦。譬如水溶性嘅話咧，我哋就會入翻去個血嗰度嘅；如果你係油溶性嘅話咧，我哋就會入翻去 lateral 乳糜管嗰度嘅。嗱，呢個提一提大家先，你會話嚇啲咩嚟㗎？呢啲真係咁講嘅。嗱，聽住喎，水溶性就入血啦，油溶性就入淋巴嘅。OK， 咁因為我哋一條小腸咧，一條 small intestine 啦，佢好長啦，佢上面咧其實係有好多呢啲。我哋叫 finger-like projections， 即係手指狀體物嘅。OK， 嗱，文雅啲咧就唔舉中指啦。OK， 總之係手指啦，突出嚟一條插晒喺度嘅。OK， 咁我插晒喺度嘅話咧，佢當中仲有分啦，中間就呢條就係同淋巴有關啦，旁邊就係血管啦。咁所以就幫我哋處理到咧水溶性同油溶性嘅東西啦。OK， 咁除咗考試會考你個路線之外咧，你要記得有啲咩適應結構 adaptation 啦，即係描述，跟住再講翻咧佢有咩好處啦。我輕輕提幾個啦，例如你條腸其實好長。咁就可以咩啊？增加翻嚟 absorption 吸收咧你嘅食物嘅時間啦，咪咁答咯，係嘛？咁你條腸咧嘅嗰個 wall 咧個壁咧，即係嗰個 epithelium 個表皮 ，OK 有個上皮啦，比如咁講係好薄，咁可以減低咩啊？嗱，你腦海你熟嘅同學即刻 up 啦，係嘛 ？diffusion distance，OK 擴散距離啦。如此類推啦或者有血管喎，有管道喎，有咩好處啊？咁咪可以咧吸嘢吸得非常快咯 ，rapidly 咯，係嘛？maintain 維持濃度嘅steep concentration gradient 濃度梯度就係呢扎。OK， 咁更何況就係你咁多條中指手指咩指都好啦，突晒出嚟啦，玩晒啲指咁樣啦。OK， 咁咪增加表面面積咯 surface area 咯。OK， 咁呢度咧我有個 point 冇寫到嘅，即係我都希望大家知道就係其實佢嘅細胞咧，雖然佢薄啦，佢薄得嚟咧，如果你放大畫睇住放大再畫嘅話咧，其實個細胞咧係突化咗啊，係咁樣啊，即係佢係毛之餘咧，仲有毛喺度嘅。各位同學，你自己留意，
得嘛？即係 villi 啦，絨毛上面咧，其實仲有 microvilli，仲有微絨毛啊，即係呢個。OK，咁都係嗰句啦，增加 SA 啦，表面積啦。OK，好咁啊，具體你自己睇啦，得嘛？咁啊，成個我哋話 absorption 嘅部分咧，梵高會提你啦，喺分別我哋嘅13年啦、15年啦、21年同23年嘅 MC 都有問過，都係問嗰啲路線啊、吸喺邊啊、叫咩名啊、OK 有咩特性啊咁樣咯。OK，咁但係你話喂，如果真係考得叫 so call 我哋叫比較難少少嘅話咧，都唔係叫難嘅默書啲嘅題目咧，就呢一題嚟嘅，俾大家望一望先。OK，疏去嗰個 mon 啊。呢個叮就係佢啦。2013年嘅 DSE 就講咗當年咧有條腸啦，咁啊俾個 photo micrograph 顯微鏡圖你可以望一望啦嚇。OK，咁就叫你講翻咧佢哋嘅適應結構啦 ，structural adaptation， 即係有咩結構，有咩好處，有咩用，點解嗰扎咯。咁啊出咗嘅。OK，咁啊好默書嘅題目啦。咁啊，我覺得其實即係你係一定要識嘅。OK，就係咁。得嘛？好咁啊，跟住最後啦，差唔多埋尾啦。咁跟住咧，我哋 absorb 完吸收完之後咧，咁係時候就同化啦，assimilate 啦，即係你啲細胞攞咗啦嘛，係嘛？咁啲細胞攞完就要用啊嘛。咁到底佢哋會即係點樣用咧？同埋點樣 so called 叫做拎到去你個身體啲細胞度咧？咁考試其實會考嘅。咁首先咧，呢個我要提醒大家啦，即係水溶性嘅嘢咧就要先經乾。記住，水溶性係先經乾，乾再翻身；油溶性嘅嘢咧就直接透過淋巴咧就踩上心臟。嗱，有啲分別嘅，但係水溶性係先經乾，油溶性就唔使經乾。咁呢條血管叫咩名咧？叫肛門靜脈 （hepatic portal vein）。咁我相信有啲同學仔你讀過呢科都記得㗎啦。即係門脈啦。我寫個字啊，真係寫咗個肛，唔好意思啊，唔好意思，黃標肛門靜脈。係嘛？咁佢咧就係講緊你食飽飯之後咧，最多 nutrient、最多養分嘅一條血管啦。咁大家要需要記得啦。OK， 好咁啊，講完個路線圖，你知道就可以㗎啦。咁剩低就要提一提你啦。喂，咁人你攞到好多糖係嘛？好多amino acid 氨基酸又好，或者啲蛋白嗰啲叫咩 lipid 脂質又好，其實攞嚟做咩咧？咁同你以前背書一樣。係嘛？糖分 respiration 呼吸作用，咁啊太多糖就儲存啦 ，glycogen 糖原啦，再多啲咪變脂肪咯，係嘛？過量嘅氨基酸 amino acid 咧就俾你個肝做脫氨啦，deamination 拆翻開變尿素 urea， 咁就即係承接住大家將來中六會學嘅第一課啦，講下啲尿素俾個腎咧嘅尿咧排走嘅 ，OK， 咁啊 anyway 總之你知道就係翻心，我俾咗個身體啦，心臟將啲血將啲養分泵去全身啦，咁你全身嘅細胞咧都會攞得到噶啦 ，OK。重點重溫系列2.0強勢回歸。如果唔想錯過 Bio 嘅最新資訊，又或者係1至30課 Core 同埋 Elective 嘅精選內容，就記住 follow 我哋嘅 IG，subscribe 埋我哋嘅 channel， 撳埋鐘仔搶先收睇。咁啊，你會問我啦，喂，其實呢一 part 係考過啲乜嘢咧？我會提你有3條題嘅，即係一條題目㗎。OK 啦，咁啊，第一題先啦，呢題。叮叮2021年 DSE 就係講母乳咧嘅 RNA 嘅故事啦，即係母乳餵落去幾好喎，但係如果母乳除咗養分 nutrient 之外咧，原來仲可以有保護嘅功能嘅。咁有一條係實驗嘅題目啦，又係考咗咩咧 ？digestion 消化，考咗 pH 酸鹼值影響啦。第二就係考你咧，知唔知乜嘢叫做消化成功 ？digest 係咪 successful 咧？消化到你先吸收到啊，啱唔啱？原理你要記得嘅，消化到就吸收到。咁消化唔到，咁咪吸收唔到咯，係嘛？就係咁咯。OK， 好咁啊，仲有兩題嘅，咁啊呢一題啦嚇，2022 DSE 就係講咧 essay 嚟㗎，生酮飲食，兒童注意力大，咁啊用生酮飲食幫手減肥啦，同埋控制血糖啦。咁啊 cross 咗少少咧，第6課、第5課同埋第18課啊。咁所以如果你係中四同學仔咧，你係唔識做係好正常啊。有啲位你要聽埋中意嘅你嘅年紀先識答啦。OK， 好咁啊，同埋呢一題啦，2023年 DSE 就係講個木薯啦，即係食嗰個叫咩 cabbage， 我唔好識讀 ，sorry。OK， 即係有條題目啦，叫你計一計數，問你喺邊度消化，跟住問你要食幾多嘢啦，同埋就係點解咧？即係你食唔夠一個protein 蛋白質咧，你隻腳係會水腫咁樣噶。OK， 咁其實就考埋第8課嘢，出得幾好啊！條又係即係炸一炸考評局，for real 啊，老闆。OK， 第5課啦、第6課啦同埋第8課就係2023嘅 DSE。OK， 木薯嗰題得嘛？咁呢個就係我覺得成個叫 assimilation， 即係同化嘅部分啦。我會去翻筆記提一提大家就係肝嘅血管係考試成日有考嘅，即係呢個你要留意。喺我哋第8課咧，即係後面嘅片段都會講到啲，特別要記得。hepatic portal vein 肛門靜脈啊，肝靜脈 hepatic vein 啊，即係嗰啲血啊，多糖定少糖，食飽係點，肚餓係點嗱。咁我留低兩個問題俾你啊。OK， 咁啊上我堂嘅同學仔，你筆記應該係寫晒啦。OK， 好咁啊，最後一個咧就係 ejection， 就即係排位。排位就係講緊一啲咧，我哋係未能消化啦 undigested 啦。
未消化嘢啦，同埋 unabsorbed 啦，未消化未吸收嘅嘢咧就會係屙翻出嚟啊。咁所以你可以舉例人有啲乜嘢咧細菌咯，係嘛？一啲我哋未用嘅東西啦，例如係 dietary fibre 膳食纖維咁就屙翻出嚟啦。OK 咁有時候我哋都講噶啦，喂，你去屙之前咧，其實你都會經過你嘅大腸 large intestine，咁大腸咧都有輕微吸收嘅功能，係幫你吸翻少少水嘅。咁同埋咧佢即係譬如呢度 rectum 直腸咁啦，咪裝啲屎先咯。OK， 咁等到你需要放咧，你就擘大係嘛，咁就咚跌咗佢啦，就咁咯。OK 咁所以成課嚟講咧，我會都提大家，即係佢考得多考得重，你都 feel 到哇，都真係幾多題目㗎係嘛？係㗎。OK，咁我會建議大家讀多啲其實冇全部都好重要嘅，係使佢即係考得少啲之外啦。其實1、2、3、4都問得幾多 ？OK，咁呢課亦都值得大家去讀啦，同埋我會話其實係 human 嘢啦，人體嘢啦。你見到有晒啲人體結構啊，有唔同嘅名稱喺度，咁大家都要識得串啦、認為啦，就係咁樣咯。OK，好嗱，咁今天咧我哋就大概玩到呢度啦。咁如果咧呢個系列幫到你嘅話咧，不妨咧就去 like 啦、subscribe 啦、share 我哋嘅 channel 啦、share 呢條片俾你個 friend 啦、你嘅朋友好自由啦。最好咧就撳埋個鐘仔長線學啦。咁我哋咧一出新片就會通知大家噶啦。OK，咁我哋呢個系列都有任務啫，就想幫你咧用一個課餘嘅時間 ，OK， 或者係用我把聲咧加埋啲筆記 ，OK， 幫大家溫一溫你嘅把握啦。咁喺你嘅考試之前咧，都唔會覺得咁迷茫啦，或者陪伴你考慮嘅 DSE 啦，或者就係教學同學仔，如果你冇讀過任何 bio，你係讀 nursing 啊，你要去睇 human physics 咩咧，都有個 brief 啲嘅 introduction to you，OK，咁我係彭哥啦，用藝術表達生物嘅bio補習老師，我哋咧下次再見大家，love you。